兩個命例，如果你見到有一個兄一個弟嘅話咧，如果有少少觸覺，都應該知道係將會講姓李嘅兩位兄弟嘅。OK， 咁嗱，如果我每次一見親孖生兄弟咧，如果樣唔同嘅話咧，基本上個八字係會有分別嘅。咁耐以嚟咧，我哋都係做一個聲音嘅直播，但係咧就係嚟緊嘅話咧，聲音直播嘅話咧，所講嘅題目都應該有限嘅咯。OK。咁始終如果長期運作嘅話咧，應該就將會有啲命例啊，或者風水嘅 case 我哋會做噶啦。嗱，咁今日咧就想講一講咧，就係兩個命例。兩個命例，如果你見到有一個兄一個弟嘅話咧，咁即係話，如果有少少觸覺，都應該知道係將會講姓李嘅兩位兄弟嘅啦。OK。嗱，其實就係我哋唔會講任何是非對錯嘅。今日成個主題咧就想以命論命，就睇一件事因乜嘢而發生，從而將會嚟緊件事將會點樣結束啫。OK。好啊，咁師傅，我哋一開頭就先講下可能大家都最想知嘅問題啦，就係點解明明係孖生嘅兄弟，但係條命同埋個性格會相差咁遠嘅咧？如果以命嚟計咧，你見到兩位嗰個長相係唔同嘅。OK。嗱，喺我呢幾十年嘅八字入邊嗰個研究咧，其實我係特登採取咗好多孖生兄弟啊或者孖生姊妹嗰個命例去研究嘅。OK。俾我觀察到一樣嘢咧，就係嗱，兩位兄同弟兩個樣係唔同嘅。OK。咁嗱，如果我每次一見親孖生兄弟咧，如果樣唔同嘅話咧，基本上個八字係會有分別嘅，將會係一前一後嘅。OK。直至今日呢一個講法都係準嘅。OK。咁從而咧，咁呢一個事實我哋點推嚟咧？你當我發夢啦。OK。咁但係我就一定會運用翻呢個方法嘅啦。咁嗱，而家我相信阿哥嘅係月尾時嘅，而細佬嘅就後一個時辰嘅啦，就將會係丙申時嘅。OK。嗱，如果咁嘅話咧，兩個八字唔同嘅話，雖然年月日相同嘅話咧，成個八字嘅結構將會係出現一個幾突破嘅一個變化嘅啦。OK。咁嗱，少少心得嘅話咧，就係記住唔好成日以為係孖生兄弟一定係一個相同八字。OK。以舊時嚟計嘅話咧，而家就真係話一開刀嘅話，可以兄弟或者係兄妹或者係子弟都可以同一時間攞出嚟。以我學八字嘅初頭嘅話咧，如果順產咧，唔係我講嘅，婦科醫生講都話應該係大約有半個鐘嘅。OK。咁所以從呢一個分差嘅話咧，從而我就開始見到原來有兩個真係唔同嘅八字啦。OK。咁啊，另外有一個 case 就如果我哋眼見嘅話咧，就係衛詩啦、衛蘭啦。OK。嗱，兩個樣，你話似樣啫，但係你會見到唔係咁十足似嘅。OK。所以佢哋嘅命途軌跡都有唔同嘅。不如我哋講一講啊，兩位條命先啦，好唔好？嗱，一位就叫做李榮漢，一位叫李榮豪。嗱，你見到咧？兩個名咧都係用水字邊嘅。嗱，咁兩位咧都係一個辛金喺夏天出世啦。夏天出世而以一個八字理論嚟計咧，就調後為急，所以必定係用水先嘅啦，用水嚟降溫先。咁嗰個師傅咧就叫穩陣嘅，所以永同豪同永同漢咧全部都係用水嘅啦。OK。咁其實可以再加多一個叫用神入去嘅，但係個師傅冇咁做。咁呢個就叫各施各法啦。OK。咁個師傅改呢個名啱唔啱咧？啱嘅，啱嘅，可以有一個幫助嘅。OK。但係個幫助有幾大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啦。但係起碼唔會係改啲完全唔關係嘅名啦。OK。咁嗱，講少改名啦。嗱，至於改名嘅話咧，其實係關於個字形事啊，定係講個讀音事咧？記住讀音係一定唔啱嘅，因為有一個講法就係跟翻工商國字語個五音去配翻個名嘅。OK。呢個絕對唔啱，因為鄉下音就已經唔同㗎啦。OK。鄉下同國語同粵語已經唔同音㗎啦，但係因為中國文字中係咩字啊？係一個象形文字嚟㗎嘛，咁所以記住圖像包括文字圖像係對人生係有一個影響嘅，呢個100%係真嘅啦。OK。遲啲稍後風水嘅話咧，我哋將會再講多少少啦，關於圖像啊形狀嘅嘢嘅。OK。咁佢哋嘅豪同埋漢有冇各自一啲考試喺度㗎？嗱，漢字大家見到有一個3點水啦。OK。嗱，個豪字咧，但係見唔到水喎，其實見到隻豬，個豬字就係乜嘢？屬豬嘅，咪就亥咯，係咁用嘅啫。OK。咁所以譬如另外一個水屬於水字部嘅，就係個賢字啦，賢字屬水嘅。
因為然之後揞住呢個就係腎嘅啦，腎就屬於水嘅器官嚟嘅，明唔明啊？咁呢啲係通常會運用翻喺改名入邊嘅方法嘅 OK？咁跟住如果去到佢哋嘅兄弟宮咧，點解會搞到依家咁樣反目成仇咧？嗱，而家我哋望一望呢個叫做兄弟宮，兩個一樣噶啦，都係你會見到個形字喺度嘅。嗱，字同身一相見，我哋就話自身係合中而帶形嘅 OK，但係佢亦都出現咗自身合而化水嘅。嗱，翻翻我哋頭先講嘅話，因為個八字係以水而為用嘅 OK，咁基本上咧呢個合完出嚟嘅話咧，有機會係好嘅，但係呢一個會唔會成世都好咧？唔會，佢會跟住個命嘅變化，從而會開始出現入邊嘅感情會唔會生變啊 OK？如果冇令佢生變嘅話咧，佢會一路好落去嘅 OK。但係而家對唔住啦，佢真係開始生變，咁所以咧所以而家有咁嘅情況出現。但係嗱，佢雖然生變，但係佢始終呢個自身合化水咧，逢親自身一合化嘅話咧，都必定出現一個難捨難離嘅形象嘅 OK。咁因為景象嘅話咧，我幾相信咧就係可能呢件事過渡完之後咧，佢兩位亦都又可以。你話和好如初未必會，但係又亦都唔會係永遠唔見啊！我相信唔會出現呢樣咁嘅嘢㗎啦。OK，有少少似係咪啊？鄧兆尊同阿媽咁樣，哦打個官司，但係後尾又冇事翻咁樣樣。係咁，嗰啲到尾都係唔掂嘅。嗱，嗰個反而咧，嗱睇命我唔知啊，長嫂條命係點啦。OK，但係反而有一樣你會準嘅。鄧兆尊阿媽咧，呢度粒癦㗎嘛，呢粒癦就係對子女嘅運係唔好嘅，一係就難產。如果唔難產嘅話，就子女會出問題嘅。嗱，佢呢度就係真係有粒癦啦。OK。咁所以佢哋兄弟之間嗰個關係，可能長期都係會比較複雜嘅狀態。係，冇錯嚇，亦都會係可能係一時又近啲，一時又有機會又開翻啲。OK。嗱，我哋睇到前面嘅兄弟宮同埋父母宮咧，其實兩個都一樣啦。咁跟住關鍵嘅咧就係去到夫妻宮啦。咁夫妻宮咧就可以見到開始有少少唔同嘅喎。係啦，嗱，因為咧呢個夫妻宮咧就如果係阿哥嘅話咧就係未時嘅，咁啊卯未會咗個木嘅，咁呢個木就強咗好多啦。OK，嗱，因為呢個辛金嘅話咧喺夏天係一個弱嘅金嚟嘅。嗱，而家個木嘅組合咧，你會見到月未同埋加個卯咧，有8個字嚟計，佢有3個字係一個好強勢嘅木而擺入去嘅。OK，咁變為嗱，如果係劈木嘅，我會知道正來用把斧頭去劈木啦。但係而家你見到呢個辛金嚟嘅，辛金就似一把刀仔。刀仔去鋸一個大樹係難鋸嘅 ，OK。咁所以嗱，如果喺呢個八字，我純粹講八字啊，就係呢個哥哥能唔能夠駕馭個太太咧？相信係難嘅，因為呢個木性太強啊。咁所以反為咧，太太亦都唔係一啲省油燈。呢位提出一個意見嘅太太未必會順意去做嘅，明唔明啊？但係反而咧，太太提出意見嘅話咧，因為呢個金冇能力去克制佢啊，反而到尾會跟翻太太去做嘅。OK，嗱呢個係一個幾明顯一個分別嚟嘅。好啦，而細佬呢度咧，你會見到，因為佢丙申時啦嘛，咁呢個木就淨係成個八字得一個木喺度嘅啫。嗱，唔好咁複雜，我哋照數嘅啫可以。嗱，金嘅話有1、2、3、4，但係木呢度得一個啫喎。嗱，如果你數埋呢個話就5個金去喺個木，所以你見到咧細佬啊呢個位置嘅話咧，嗰個夫妻關係佢會有能力駕馭翻嘅。OK，咁所以你會見到兩邊嗰個姻緣嘅情況就會唔同啦。始終木喺夏天嘅話咧，係咪一個能夠對佢有幫助嘅嘢咧？一定唔算係 OK。但係而家你見到我寫咗個偏財喺度啦，偏財啦，嗱。財星入翻個夫妻位，就代表係個賢嘅妻嘅。嗱，咁呢一個你話賢妻就又話好難啃 OK，賢妻都可以做錯事噶嘛 OK。但係呢一位嘅話咧，個賢妻咧就係可以做翻個恰如其分嘅嘢，但係對佢有冇幫助咧，都未必會有幫，未必可以幫助嘅 OK。咁我哋通常就會話呢啲就係妻賢而無助嘅 OK。嗱，呢個就反而咧就係話妻命為先。不得不從，我哋反而會有個情況會出現嘅。OK，好啦，嗱咁跟住咧，除咗呢個之外咧，就到乜嘢啊？就到偏財，除咗係夫妻之外，亦都係阿爸啦。OK，嗱你見到呢個月同呢個申係衝嘅，即係話呢位咧同阿爸係容易有關係上嘅決裂或者係爭吵嘅。OK，咁你話係咪一個馬後炮咧？
絕對唔係，因為如果係稍為識八字嘅，去到十神嘅話已經知㗎啦。OK，就會知道同阿爸一係聚少離多，如果唔聚少離多見面嘅話咧，都容易係咩咧？有爭拗嘅。OK，嗱，但係去到個細佬咧，你見唔到個月咯喎，反而見到個丙咯喎。OK，嗱，見到個丙嘅話，你見到一個叫官星嘅，逢親咧官星合官人咧就容易咩咧？做大機構或者係做政府工嘅。嗱，而家個細佬唔係做政府工啦，但係 TB 一路淨係簽個細佬，就冇簽過阿哥嘅喎，明唔明 ？OK，咁變為咧就亦都見到一樣嘢，呢一個係同大機構有一個既定嘅緣分嘅。OK，嗱，官星嘅話咧代表一個事業心啊，事業心。咁你會見到咧幾明顯個細佬係合官嘅，合官嘅話咧就會係一個人係會愛面子啦，同埋有一個目標性嘅嘢嘅。OK，嗱，咁所以我哋一路聽啲叫八卦消息啦。佢都幾搏命嘅做嘢，OK，仲係唔有機會就做，有機會就做嘅，OK。咁如果係咁樣，佢哋條命除咗呢一啲嘅，即係例如夫妻宮啊呢啲分別之外，咁其實仲有冇其他嘅大嘅唔同咧？有嘅，嗱，咁頭先就講緊個財啦，嗱，而家呢個喺我哋嚟計，能唔能夠控制財嗰個能力咧，就代表佢大唔大使，或者佢使錢係咪恰如其分嘅？嗱，頭先我已經講咗啦，呢個財星係太過大嘅，個命主係駕馭唔到嘅，咁所以個理財能力咧未必會精密嘅。OK， 同埋透偏財嘅話咧，就好容易叫做咩咧？真係會使大咗嘅，使大咗嘅。嗱，而呢一位咧就唔會嘅。OK， 因為佢合官嘅話，官星係代表一個自制能力，咁佢會嘅。但係會唔會死慳死抵咧？咁佢亦都唔會喎，佢就會應使得使嘅啫。咁所以兩位嗰個理財嗰方面嘅話咧，個態度已經又唔同咗噶啦。咁嘅話，點解會導致佢哋係依家會有個咁樣嘅事件發生嘅？聽翻嚟啊，反而未係嗰個兄弟宮出事嘅，到最尾一路你見到都係因為個偏財阿爸粒星而起嘅，明唔明啊 ？OK， 咁所以嗱，開頭就係話阿鼎爺咧就同個大仔一路住啦，咁變為呢一個就經常會有一個衝突啦，明唔明 ？OK， 咁包括埋佢本身嘅理財能力亦都唔係咁強嘅。咁人要使錢㗎，明唔明啊？咁所以當時咪由呢邊去供給咯，明唔明啊？咁呢位咧就能夠佢有自己嘅目標，跟住去做翻自己嘅嘢，同埋係合官嘅人咧係幾要面子嘅，即係話唔願意衰俾人睇，或者唔願意屈居人啊。咁所以佢咪有翻一個自主能力，希望闖翻一片天咯。咁呢邊對唔住啦，個官星就冇出現喺呢度啦，明唔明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幾明顯嘅一個分別嚟嘅。咁如果咁嘅話，點解會去到26年，即係今年就爆呢個大鑊出嚟嘅？好啦，嗱，其實咧，今年啱啱26年咧，你會見到佢行翻丙戌嘅。嗱，其實我可以大膽咁講，今次係一個序幕嚟嘅啫，個序幕係啱啱開始，因為個丙咧係會同個申合嘅，兩個都係丙同申合。如果有對八字再有認識嘅話咧，你見到卯同戌又再合嘅 ，OK。咁所以呢兩位喺嚟緊呢10年將會係天合地合啊 ，OK。因為個八字喺呢10年將會行一個火土運，火土運對兩位都唔係一個好事。好啦，火就係我哋頭先講係個官星啦，個官星合身而為忌嘅話咧，就真係容易是非不斷噶啦，甚至係事業受挫。或者甚至再嚴重少少，所以真係要小心，因為有機會牽涉會官非訴訟嘅。變為就話兩位都叫做難逃呢個軌跡啦。咁所以呢一個就變為就係盡量就唔好去創因啦，唔創因嘅果就希望唔會出現啦。OK，咁嗱調翻轉呢位嘅話咧，如果佢真係諗住好啦跌埋心水，開始闖佢人生嘅話，自己希望做下生意啊，好難成功嘅。索性去揾翻一份工，打份工，因為個時運唔順啊，唔順嘅話做打工啦。只要你翻工嘅話，人哋咪會出糧俾你咯。嗱，而另外呢一位咧就係兩丙合一身啦，即係話佢嚟緊將會更加搏到係咩咧？隨時佢會有2個職位要佢做嘅 ，OK。但係最慘為忌啊嘛，咁即係話呢個運將會係勞而無功嘅 ，OK， 吃力不討好嘅。咁所以唔熟唔做啦。今年丙年。即係話有3個火出現 ，OK。咁今年唔係絕對唔係一個好嘅年份嚟嘅 ，OK。好似聽講最近淨話愛回家亦都係 cut 咗啦 ，OK。咁變為呢一個長壽節目嘅話，好似又少咗一個入息機會啦 ，OK。咁但係出年亦都係火土年嚟嘅，
咁喺今年出年兩位嚟計都未必係一個好嘅時運。OK， 幾時會見到轉機呢？冇新年啦，2028、2029兩位都有個轉機嘅。OK， 喺個差嘅大運，一個好翻少少嘅流年，有機會俾佢回一回氣嘅。但係咧，整體嚟計喺呢度有冇機會大嘅發展呢？兩位相信都冇啦，可以預見都係困難重重嘅。但係困難重重之外就唔熟唔做啦，有風險嘅唔做啦。OK， 咁啊輸嘅問下自己能唔能夠承受呢個風險，承受風險咪可以搏一搏啦。如果承受唔到嘅就千祈唔好搏，因為有機會插個泥沼入邊嘅。OK， 因為逢親天合地合，即係話你係有幾叻佢都揈嚟揈去都揈唔甩嘅。OK， 咁嗱，佢兩位咧，其實對上有個運唔錯嘅，係個有運同埋個新運，呢兩個運佢唔錯嘅。嗱，幾可惜咧，佢哋行嘅運咧，我要韭菜運啊，因為衰5年就好5年，衰5年就好5年，佢唔能夠搏落去嘅。咁啊嗱，之前嘅話咧，呢位財係合理嘅，但係細佬嘅話咧，係喺呢個06年呢個甲運咧，就同阿楊思琦分開啦，因為財星就係咩咧？財星就係講緊係嗰個叫做妻宮或者係錢銀，明唔明啊 ？OK， 咁所以你印證翻佢之前嘅事咧，其實係見到係合理嘅，成件事係合理嘅。咁會唔會見到嗰個阿哥佢幾時開始即係不停咁樣向佢老豆斂財咧？嗱，其實呢條命係一路都會見㗎啦，但係未必係佢嘅主意，可能係另外一半參與某啲意見，因為到最尾頭先我話呢條命係咩咧？妻命為先啊嘛，不得不從啊嘛，明唔明 ？OK。咁可能係另外一邊嘅主意咯。OK， 嗱，之前係會攞到嘅，因為佢有運啊嘛。但係一過咗呢度攞唔到噶啦。其實喺個新運佢都攞到嘅，去到個月運就未必噶啦，明唔明 ？OK， 咁啊，實在會跟個運氣，從而令到佢得同唔得，得同唔得啦。OK， 嗱，其實兩條命咧都係弱命嚟嘅。咁呢條命無論點都叫強翻少少嘅。嗱，點解強翻咧？嗱，我有句口訣叫做天干得3比劫，即係話天干好多金嘅。OK， 但係都唔能夠抵禦一個地支得一個6人。嗱，你會見到咧，呢個本來有個新嘅，就係我哋叫6人啦。但係佢化咗水啊，從而減咗個力嘅。嗱，呢一個嘅話咧，個身係化咗水，但係佢啱啱新時嘅話咧，就變為咧就完全迎合翻呢句口訣啦。所以呢條命咧係比呢條命係強翻嘅。OK， 咁嗱，佢強翻嘅話咧，咁所以佢而家呢個合官嘅話咧，就反而容易咩咧？少少叫規行矩步同埋有上進心。但係記住，佢始終都係呢個丙都係違忌嘅啦。佢中唔中人哋中唔中意管佢，係咪真係咁中意受命於人咧？佢亦都唔係嘅，明唔明啊 ？OK， 但係呢條命個官星直情真係違忌嘅，咁所以其實呢一條命就絕對係忌官忌管嘅。佢覺得有人將啲所謂規矩或者其他嘢加落佢度嘅話咧，佢嘅反彈能力會更加強嘅。因為佢而家呢個自身化水就化為一個叫做傷官啊。傷官星就係咩咧？傲氣啊，傲氣。咁兩位都有傲氣嘅，咁變為你冇同佢冇接觸嘅，咁咪唔反彈咯。有接觸佢一定會反彈。OK， 就係呢個情況就令到咁嘅性格會出現啦。咁因為其實你見到訪問嗰陣時，佢必定受壓㗎，受壓嗰陣時佢咪反彈咯。嗱，咁今日咧我哋就純粹用八字嘅學理去分析兩位咯。OK， 亦都係少少嘅預測嘅未來件事點發生啦，同埋佢哋將來嘅際遇咯。OK， 咁啊。亦因為唔係想去講是非 ，OK， 就當希望少學術咁一個討論啦，叫做一個城中熱話啦。咁希望就有興趣嘅話，可以幫到啲有興趣想睇玄學同命理而關乎個人物嘅事咯。OK， 呢度其實一個幾好嘅例子就係咩咧？孖生兄弟原來出現2個八字，明唔明啊 ？OK， 咁啊所謂少少嘅秘技我都公開咗噶啦。OK， 咁有志喺呢邊發展嘅人可以真係不妨留意下呢個咁嘅特點啦。OK， 咁日後我哋仍然都會有其他嘅命可以繼續會講出嚟嘅。OK， 咁今日我哋講呢度就係咁多先，好唔好？感謝收睇今集天賦圓滿，歡迎各位喺留言區加入討論，同埋 like share 呢條片，同訂閱呢個 channel， 同埋亦都可以撳個鐘仔。咁我哋下次再見啦。